嗱，我哋而家嚟到龍環葡韻，頭先影嘅第一集，而家第二集啊！而家第二集啊！呢度係另外一個入口嚟嘅。嗱，一路睇。好，依家影埋個嘅白色嘅咩啊？白孔雀。係咪呢啲係豬籠草嚟㗎？入邊可以捉啲昆蟲㗎。佢入邊有冇昆蟲？唔知㗎，有人捐入去，捐入去，佢食佢啊！擺隻手指入去，佢會唔會食？佢食佢呢啲啊！嗱，我哋由呢邊開始，呢個紋身欄啊，你中意啲紋身欄啊，近啲啊！好啦，我由呢邊開始影過嚟。嗯。嗱，由呢度開始影。啊，好有特色，今年都幾靚喎啊！嗱，係啊，嗱。由呢度開始影啊！呢個紅樹林喺度影過去啦，由呢邊行過嚟，行過先，成個波波形喎，嗱，波波形，波波形你可以企埋喺得㗎，我可以行過啦，行過嚟啊！白孔雀應該影喺白孔雀呢邊，白孔雀應該係主角嚟㗎啦。依家我俾呢個相機你影一陣啦。好，啊。嗱，我一路影過嚟。葡萄牙地區之家。哦，係啊，尋晚翻工。好特別啊！你話種落去，我聽到佢咩啊？佢假嘅嗰啲一支支嘅，佢打入去嘅啫。插落去㗎。旺仔啊，寫住廣州嘅。旺仔嗰啲叫做。咩啊？係嗰個人設計嘅做。旺仔啊！呢個係作者。你講咩？係你叻。原來作者嘅名，我應該白孔雀啦，想同你合影白孔雀一陣，你可以上埋鏡頭得㗎。嗱，錄影上鏡頭快啲，過嚟呢度，過嚟白孔雀啦，你企埋去，企埋去啊！哦，企埋。喂啊！你做乜喐我啊？唔係我叫企埋。好。企埋啊！企埋啊！企埋先，企埋啊！企埋啊！望住我，企埋，係啦。哇！好靚白孔雀，幾大隻啦，係咪啊？幾大隻？好啦，過嚟呢度影埋呢邊。土生葡人之家呢個牌4字。影埋呢個。好，我影埋，企埋嚟。好啦，如果係咁，我影埋底下，影埋上，影晒啦。咁我哋準備拜拜啦，企呢邊先，一陣再影硬照。嗱，我哋啦參觀呢個春季熱帶蘭花展啊！就此結束啊！咁咧，我哋咧就係佢有工作坊嘅。好啦，我哋拜拜啦，影喺呢度，拜拜啦嚇。下次有其他展覽再嚟過啦。影埋紅樹林呢度，影埋紅樹林先。